豐田 Viewfinder 310係今次要安裝嘅呢，就係 Best Sport 老底彈弓啊！車主係想改善行車嗰陣時唔會有左右搖擺嗰種感覺啊！好，咁我哋而家試下車咯喎。咁好嘅，我而家就試下個轉彎，而家轉緊彎啦，上緊斜啊！咁我感覺上有冇唔同到呢？好多，起碼冇咁易，我覺得嘅。而家轉埋呢個彎先，個定唔定啊？還可以啊，可以嘅。OK。最緊要睇翻嗰個感覺啊，同埋嗰個震盪感會唔會係有唔同到咯？嗱，你而家行緊呢啲路啦，咁嗰啲震盪感會唔會少咗？冇咁跳啊，冇咁跳嘅。OK。咁我哋今日有乘客啦，後面感覺到點樣啊？OK 啊！以前係點樣啊？頭先未熬下咯，熬下嘅。OK， 而家就定咗好多嘅。我休直去，係定嗰啲噶啦，好明顯噶啦。OK， 更換咗 Bestech 嘅 Sport 老底彈弓就可以減低咗行車嗰時嘅漂浮感啦，轉彎亦都冇咁側啊，同埋舒適性提高咗添啊！歡迎查詢可以 WhatsApp 63409933，電話27807943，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。